好，歡迎收睇 CV Channel。今次咧就帶大家去澳門2日1夜。我哋選擇用港珠澳大橋去澳門，啱過完香港關，依家又再上車搭車去澳門啦。終於嚟到澳門啦，嗰度咧又要再落車過澳門關。個關口都有啲大，如果搭永東巴士再趕時間上車都有啲趕急。之後我哋就搭車去我哋今晚嘅酒店度擺低行李。酒店都會提供一啲免費穿梭巴士俾你過海嘅，但係等候嘅路真係好長。我哋都搭 Uber 過去買手信先。特別推薦呢度嘅杏仁餅，而肉心杏呢更加係期間限定嘅。個肚都餓餓地，我哋咧就沿路行過去揾嘢食。途經嚟到最熱鬧嘅議事亭前地，大家都可以入民政處參觀一下。隔籬都有郵電局，響仁祠堂隔籬仲有個好得意嘅馬仔打卡點。見到玫瑰聖母堂就轉入去內街，望到主教座堂嘅噴水池嘅側邊就係我哋今日食午餐嘅地方。一入去就好似去咗第二個時空，呢度嘅設計風格真係十分之歐陸式啊！呢間餐廳俾人家嘅感覺，亦都吸引好多外地嘅人士過嚟食啊！一開始就送咗2塊餐包。你就嚟到呢一間餐廳嗰度食葡國餐，呢一個係我哋嚟咗澳門嘅第一餐。讚一讚個包先，個包咧，我以為係暖啦，跟住咧佢嗰個牛油咧搽完落去咧係溶晒嘅，係熱辣辣嘅包，望落去硬硬係咧，食落去係麻。之後就上咗個八爪魚沙律。八爪魚咧就都好新鮮，但係咧佢咧啲洋葱同芫茜都係生嘅。如果怕呢啲草青味嘅朋友咧，就未必適合啦。之後就嚟咗個香腸焗鴨飯，個飯真係好誇張啊！一筆出嚟咧，真係淡淡嘅肉香，佢搭佢啲鴨同埋啲豬肉腸，真係非常之惹味啊！好香嘅油脂味，飯入邊亦都滿滿嘅鴨肉，非常足料。仲有飯焦添啊！我哋亦都叫咗一個烤乳豬配薯條，真係好香啊！望落去呢啲色澤都好靚，唔知食落點呢？好脆啊！其實食到一半，我哋已經飽飽就滯，所以叫到杯萊姆特飲，開下胃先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去揾甜品食啦。我哋行到去一間椰子雪糕店，買去嗰杯冇奶粉做嘅特製椰子雪糕試下先。好有清新嘅椰子味，而我覺得食落去呢就係鞋地，比較似雪巴多啲。之後我哋搭翻巴士過海去新濠天地嗰邊，一落車就見到好大型嘅吊臂，嗰度呢就係 Dinner in the Sky 啦。我哋從正門入去都見到好大型嘅馬連佈置。寄存咗行李之後，我哋就懷着興奮嘅心情入去睇水舞間啦。去咗邊度啊？水舞間我第一次過嚟睇，你呢？你睇咗幾多次？疫情前睇過一次，但係呢個應該係新嘅 version 嚟㗎啦。最正宗係 VIP 區，而近台邊呢亦都有濕身區嘅一大避雨褸。未開始之先，突然間亮起 spotlight， 原來呢戲中嘅主角出咗嚟同大家互動。原來係俾反派追捕緊，佢走嘅途中都不忘搞啲惡作劇，又潑水又整冧你啲炮谷，令到你呢個場十分之熱鬧。兔仔嘅期間更加去咗後邊攞咗大叔嘅帽笠住佢自己個頭。事不宜遲，水舞間正式開始啦！水手同熱香人響黑皇后嘅追捕之下跌咗落去，之後佢哋3個就引住呢個風暴嚟咗呢個魔幻嘅帝國。之後佢哋3個咧都被救起，去咗森林度見到智者。黑皇后咧就困咗安妮公主喺巨大嘅水龍當中，對佢一見鍾情嘅熱香人想救佢，但係都唔成功，反而被打敗捉入監牢，亦都俾黑皇后奪走咗把武之劍。黑皇后嘅盛大舞會終於開始。漁夫吹奏笛子，再次將安妮公主從水中拯救出嚟，而鄉人急不及待同佢相認。
黑皇后當然唔放過佢哋兩個啦，佢哋再次派出軍隊去捉咗安妮公主。經過大戰之後，異鄉人寡不敵眾，眼白白地睇住安妮公主被黑皇后帶走。黑皇后亦都捉咗異鄉人去酷刑室去折磨佢。最後黑皇后更加要將安妮公主沉入深海，佢哋三個好用力嘅救佢嘅時候都救唔到。最後佢哋三個逃離咗去未來城市，跟住黑皇后都窮追不捨，派佢出去嘅手下去追捕佢哋。呢一度異鄉人亦都見到智者，佢呢都喺呢個地方度見到無數嘅安妮公主，但係呢都係幻影嚟嘅，令到佢心力交瘁。嚟到呢度，水手趁大臣瞓着咗嘅時候，偷偷地諗住偷返一把武之劍。
最後喺大戰當中，安妮公主用水之心救翻異鄉人，而漁夫亦都用武之劍贏咗黑皇后，亦都幫阿安妮公主復活，最終於大團圓結局。睇完咁精彩嘅表演之後，我哋都翻酒店先。我哋入房啦，而家嚟 room tour 一下先。哇，好長嘅走廊，一轉入去呢，就係衣帽間夾萬，同埋亦都有一個浴缸、洗手盆。呢個就係廁所嘅地方啦，真係好大噶。亦都有呢一個有得坐嘅淋浴間，同埋廁所。而且佢啲梳洗用品同拖鞋都齊備嘅，仲可以叫佢攞浴鹽添。呢度呢就係廳嘅地方，都好大啊，有張梳化，亦都有張好大嘅雙人床。而呢度望翻出去嘅 view 呢，就係望翻去飛機場嗰邊。由於係 Kara 生日，所以酒店呢都送咗個蛋糕俾佢慶祝。之後亦都行出去掃下街先。我哋就坐的士去官也街先。我哋就嚟試下呢間葡撻店先。呢間呢係我哋之前去北歐識到一對夫婦係澳門人嚟嘅，咁呢佢就介紹咗呢間葡撻俾我哋。個皮好薄啊！同埋試咗嗰對夫婦介紹嘅第二間葡國餐廳，呢間餐廳嘅炒海鮮都好出色嘅，而我哋就買咗馬介休球，亦都喺度買咗個豬扒包翻去做外賣。亦都去咗醉香園同呢間賣魚嘅餐廳買手信，我哋就返酒店開餐啦。好大塊啊！佢個豬扒，仲要2塊啊！大家聽下先，豬扒包嘅脆聲，哇！好貼心咁送埋手套。第二朝我哋就喺酒店度食早餐，有中式、西式唔同款式，任君選擇。仲有涼茶同點心真特色。我哋好似食緊 lunch buffet 咁。平時呢，我早餐好食好少，跟住呢，而家成台都係米有飯啊、米粉啊，仲有呢啲呢點心啊。食飽飽，我哋都嚟平台花園行下先。行返去餐廳嗰邊，仲有個歐陸式走廊。影相好靚。之後我哋落返去商場嗰層揾愛麗絲啦，嗰度都有好多個場景俾大家喺度打卡。我哋亦都買咗啲好特色嘅葡撻杯添。仲有啲時間，我哋要出去行下先。途中經過美高梅，穿過賭場之後就嚟到倫敦人。英倫嘅風格都好多打卡點。之後呢，我哋嚟到呢度再試下葡撻啦。個人就覺得今日嘅葡撻比較香啲，比琴日仲好食。最後我哋影埋巴黎鐵塔就返酒店，準備返香港啦。返香港嗰程要兜晒咁多間酒店，真係認真漫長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